好多朋友中意早餐或者下午茶食三文治嘅，咁一般整三文治呢，我哋都會用方包去夾其他嘅食材。咁今日呢，再介紹多一款呢一啲咁嘅白揼型嘅麵包，就係牛奶蝦絲。呢個配方呢，係完全唔加一滴水嘅，全程都只係用牛奶，所以呢個麵團嘅奶香味係非常之濃郁。我做麵包呢，就會習慣先俾麵團喺冷藏嗰度水合一晚，經過一晚嘅水合呢，佢會形成一定嘅麵筋，咁樣可以大大減少你搓麵嘅時間，亦都可以好好控制麵團嘅溫度，特別喺夏天啊。屏幕上嘅配方，除咗黃油、酵母同埋鹽之外，其他都全部擺落去麵包桶嗰度，跟住再用低速去混合。混合到睇唔到乾粉呢，我哋就可以擺喺冷藏嗰度啦。第二日先至繼續嚟整。時間嘅關係，呢一個麵團呢，我已經係琴晚準備好噶啦。嗱，大家睇下，經過一晚嘅水合，佢已經自己形成咗呢一層粗膜噶啦。跟住就可以直接用廚師機開始搓麵啦。打到有70%左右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入黃油同埋鹽啦。黃油同鹽呢，盡量包喺麵團嘅中間，咁樣可以減少啲打麵嘅時間。我哋用低速去混合材料，黃油加入之後呢，個麵團會變得越嚟越爛。呢一個係麵筋重組嘅過程。黃油同鹽都食晒入麵團呢，我哋就可以轉翻高速繼續打麵啦。再將個麵團打到有8-9成，你睇唔睇到佢個膜顏色唔係好均勻噶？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加入酵母啦。我呢度用嘅係鮮酵母，如果你用乾酵母呢，用啲啲咁多水將酵母溶咗再擺落去，一直打到完全拓展階段，亦即係呢一種手套膜。挖開一個窿仔呢，佢個邊緣係好光滑嘅，咁就 OK 啦。將個麵團收翻光滑，用保鮮膜吸住佢保濕之後呢，就可以攞去第一次發酵啦。我們用30度，大概發酵1小時，發酵到1.5到2倍大，手指篤落去，呢個窿窿有輕輕回彈，咁就 OK 啦。將發酵好嘅麵團攞出嚟排一排氣。將麵團一開二收翻完，如果唔識收嘅話呢，就可以好似我咁樣，一直係往中間嗰度接嘅，將呢個光滑嘅面接出嚟，亦都可以好似我咁樣，將佢咁樣推翻嚟，換一個方向，再咁樣推翻嚟，你可以睇到佢個膜呢，慢慢就會收入嚟噶啦。用濕布冚住。鬆弛15分鐘，鬆弛麵團就係為咗陣間整形嗰陣呢，佢唔會回縮。將個麵團拍一拍扁，排一排氣，將啲大氣泡排走佢。整形嗰陣呢，可以由中間開始，上下分別壓一壓，兩邊要留位，左右都係一樣嘅。咁4個角呢，會有堆疊少少嘅麵團，跟住再分別向外壓一壓，咁樣壓出嚟嘅麵片呢，係趨向於矩形嘅，一路壓一路將呢啲邊邊嘅泡泡仔拍走佢，壓成一個長方形。咁樣呢，我哋再翻一個面，光滑個面向下，將佢調個方向，個底呢一度壓薄，由上面慢慢捲翻落嚟。捲嗰陣呢，唔好捲太鬆，唔係烤嘅話呢，就容易有空層嘅。接駁位呢，我哋要捏實啲，如果唔係陣間呢，佢會容易爆開嘅。整好型呢，就可以擺落烤盤嗰度進行第2次發酵啦。30到35度，大概係發酵40分鐘。發酵嗰陣記得擺翻一杯熱水。發酵好佢係肥嘟嘟嘅，輕輕摸下佢呢，佢會輕輕回彈，咁就 OK 啦。入烤箱之前呢，我哋再喺個面度揼翻一層乾粉，係攞嚟裝飾用嘅。一共呢，要喺個包上面計5刀，烤嗰陣呢，就會有自然爆開嘅紋路。再將個麵包送入提前預熱好嘅烤箱，所需要時間同溫度都打喺屏幕上啦。速得路啦！呢個麵包嘅牛奶香真係好濃郁啊！雖然佢嘅材料非常之簡單，係一款健康嘅低油低糖麵包。整形嘅方法呢，亦都係非常之簡單，對於新手嘅朋友係非常之友好嘅。得閒呢，可以做多啲，擺喺冷凍，要食嗰陣呢，我哋再復烤。無論係攞嚟單食，亦係話切片搭配其他嘅食材嚟做三文治呢，都係一個好唔錯嘅選擇。小朋友呢，就好中意攞嚟搽果醬嘅，每次由速爐到入口，睇到佢哋食到接接聲呢，嗰個幸福感同你喺出面買嘅麵包係唔一樣嘅。